你有冇試過喺一個城市長住體驗旅居生活？今次嚟到埃及，我就選擇咗喺悠閒嘅海邊小鎮打合，好好潛水，好好休息。只係估唔到我預計中嘅8日廢人生活，最後竟然變成咗一段十分之充實而快樂嘅日子。喺岸上嘅時間，我參加咗5個 hostel 活動，去本地餐廳參加舉辦咗3年嘅 open mic， 去峽谷攀石，食聖誕晚餐，去山上面學打鼓同埋聽 live music。有一晚仲喺路上面巧遇喺 hostel 認識嘅朋友，一齊食晚餐。飯後更加即興咁去咗一間拉丁舞餐廳體驗 Bachata。Hello， 大家好，我係阿慧啊！我依家咧就係喺呢個埃及嘅打合啦。咁今日咧其實已經係我喺呢度嘅第4日啦。咁點解會咁遲先至開始拍片呢？就因為過去幾日咧真係非常之充實咯。係因為我第1日嚟到嘅時候啦，就已經即刻開始我嘅 LW 潛水課程啦。跟住又有一啲 hostel 嘅活動啊咁樣咧，所以咧就搞到即係每日咧都好忙咁咯。就好似今日咧，其實都係幾 typical 嘅一日啦。朝頭早8點半咧，潛水中心嘅人就嚟接我啦。跟住我哋今日咧其實去咗喺南部嘅2個潛點啦，咁都 OK 嘅，即係幾舒服啦。咁佢冇乜 current 啊，然之後又有一啲即係魚仔可以睇下。咁跟住亦都見到一條好大好特別嘅魚，但係我唔知佢叫咩名。慢慢潛完2潛，然之後喺中間食埋 lunch 啦，翻到嚟 hostel 咧，其實已經大概2點幾、3點幾呢啲時間㗎啦，跟住仲要沖涼啦，同埋就要唞咗陣啦，即係每次潛完水咧，即係都好似游完水咁啦，成個人都好軟，然之後攤喺床上面唔想喐咯，搞到勁耐，跟住依家咧其實已經4點半咯，都係差唔多呢個時間啦，即係我之前嘅話，咁今日就好少少啦，我又唔使做 e-learning 啊，又 hostel 活動冇咁早啦，所以叫做有少少時間咧，咁就同大家分享下啦。跟住咧7點鐘咧先至會去呢度有個聖誕大餐咁樣啦。好，咁趁呢個少少得閒嘅時間啦，就同大家開箱下我今次住嘅地方啦，同埋呢間 hostel 嘅環境係點樣先。咁首先嚟到嘅咧就係頭先我拍片嘅地方啦，叫做係一個公共空間咁樣啦。咁佢呢度咧就有洗衣機啦，有煮嘢食嘅地方啦，熱水煲啦，同埋呢個嘅雪櫃啦。跟住咧呢個廁所啊、浴室嘅地方啦，咁都好大嘅。咁呢啲空間咧 suppose 咧我應該係同隔離呢一間房共用㗎，但係依家冇人啦，咁所以基本上咧應該都係得我自己用緊咯。咁我間房咧就係喺呢度啦，跟住同埋咧佢呢間成間 hostel 都有好多好得意嘅畫啦，就好似係之前啲住客畫㗎。一入到房你都會見到呢度有一個啦。好，咁咧入到房之後咧就有啲掛衫嘅地方啦。咁我覺得呢個都幾貼心嘅，因為即係好多人嚟呢度都係潛水噶嘛，咁所以咧就會有好多需要晾乾嘅地方啦。沖涼要用嘅又放呢度啦，出街要用嘅袋咧就放呢度啦。跟住鞋啊，跟住洗衫嘅嘢啊，化妝嘅嘢啊。跟住咧，呢個就係我電子用品叉電區啦，超多線超混亂。跟住呢個咧就係床啦。跟住咧佢最上邊咧仲有個天台嘅，咁有啲位可以俾你喺度做下嘢啦，或者喺度超咁樣。哇！而家差唔多日落啦呢個時間。咁以上咧就係我住嘅呢一棟 building 啦，但係你以為咁就完啦？呢間 hostel 係唔止呢個地方嘅，佢仲有2棟 building 嘅。咁頭先我嗰棟咧，佢哋就叫做 Silence Building 啦。可能係因為咧佢離主建築係比較遠啲，所以咧都比較安靜咯。右手邊呢個咧就係叫泳池 building 啦。咁呢個顧名思義就有個泳池啦，有個廚房區啦。佢哋有時搞聚餐就會喺呢度啦。咁同埋咧都有個洗衫嘅區域嘅。咁跟住落嚟咧就係最主要嘅建築啦，就係我右手邊呢一棟啦。你會見到都有好多好靚嘅畫啦。咁佢呢個咧就係接待處嘅區域啦。佢呢度咧每一棟 building 都有好多俾人 chill 或者做嘢嘅地方啦。因為其實好多人咧嚟打合呢個地方都係 long stay 咯。
咁同埋咧，我覺得呢間 hostel 最大嘅 highlight 就係啲人真係好 friendly 啦，即係你可能頭先都有見到，即係佢哋全部人都好熱情啊。然之後咧，佢哋就會搞好多活動咧，等你可以參加咁。所以如果你一個人嚟旅行嘅話咧，其實就好好咯，你就好容易會喺度可以識到朋友啦，或者去到你想去嘅地方，就唔使咁貴咁樣咯。出去行完一個圈翻到嚟啦，咁其實我仲有2點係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就係我覺得最欣賞呢度嘅地方啦。咁第一個就當然係佢嘅社群經營啦，即係我第一次見到咧，即係有一間hostel 或者甚至係住宿啦，即係佢咧係會有個 WhatsApp group 咁樣啦，即係你一嚟到 check in 嘅時候咧，佢就會叫你入啦。咁裡面咧就會 update 佢所有嘅即係活動資訊啊，或者如果你有嘢想交流或者想分享嘅話咧，你都可以擺喺嗰度咁樣咯。咁第二個欣賞嘅地方咧，就係佢好多位咧都有俾選擇俾你咯。因為好多時咧好多嗰啲即係好熱情啊、好好玩嗰啲 hostel 咧，佢都會係即係覺得可能大家都好 social 話要即係淨係得 dorm 啊咁樣咯。咁但係呢度又唔係咁樣嘅喎，佢有好多唔同嘅房型咯。即係如果你唔想住床位嘅，即係好似我咁咧，我係超級難入睡㗎。咁我就一定要住獨立嘅房嘅。咁佢係有呢個選擇喎，所以變相係你可以既 enjoy 一個個人嘅空間或者一個好嘅瞓覺環境，同時間你又可以參加佢呢度嘅活動或者接觸其他人咁樣咯。同埋咧，佢呢度除咗團體活動之外咧，佢入住嘅時候啦，即係都會俾份指南俾你，有 mark 曬即係佢哋覺得推薦嘅餐廳啊，跟住買嘢嘅地方啊等等啦，咁所以你其實都係可以自己去 explore 啊咁樣咯。早晨啦，咁尋晚咧就去咗食火雞啦。去到嘅時候咧，其實咧未開始有嘢食嘅，咁大家就玩下遊戲先啦，跟住喺度玩啤牌咯，好搞笑，個氣氛都幾好嘅。咁令我諗起咧，其實我再之前嗰晚咧都有參加過佢哋一個活動咯，嗰個係仲正咯，佢係即係揸車上山上邊啦，我哋就坐喺度啦，圍住個營火咧就學點樣打鼓咯，即係超級好玩，係比我想象中好玩，因為咧佢係揾咗個音樂人嚟教啦，咁就教啲好簡單嘅節奏，咁跟住大家就喺度打鼓咁樣咧，即係又係令我覺得咧，原來好多時即係開心係可以好簡單咯。依家咧我就行緊去一個 bakery 買早餐啦，因為難得今日咧嗰個 pick up 時間係晏啲，唔係8點半，係9點50分咁樣。同埋嗰度比較特別嘅地方係咧，我上次經過嘅時候發覺咧，佢係有即係低因咖啡噶咯，即係你可以睇得出佢呢一個社區係比較啱、比較新噶啦，因為佢好多嘢咧都係一啲其實喺外國都係比較新嘅 concept 嚟嘅，例如啲 cafe 啦，跟住咧而家我哋應該會見到咧就係一間純素即係 vegan 嘅餐廳咯。食完早餐之後，我行返去 hostel， 點知喺路上面遇到一隻真迷途羔羊。佢嘅隊友全部都入晒門口，得佢俾道門擋住咗，唔知點算好，真係好搞笑。最後唯有幫佢推開門。到潛水中心之後，同之前3日一樣，我先裝好裝備，跟住參加 briefing， 最後就搭車去南部，抵達今日嘅第一個潛點。完成咗第一潛之後，我哋就搭車去另一個潛點，先換好氧氣瓶，再到附近嘅 cafe 休息下。呢啲其實都係標準程序，但係今次唔同嘅係，我哋落腳嘅 cafe 環境真係特別舒服，幾乎冇人咁滯，仲有好靚嘅海。落水嘅方法都同之前唔同，要背對個海瞓落去。
上水之後，當然都要整返杯熱飲，食返個豐富嘅午餐補充能量，同埋為等食嘅貓貓提供能量。依家嘅時間係夜晚7:03啊，咁我已經完晒2次潛水咧，翻嚟沖完涼咧，休息咗陣啦。咁其實咧，我今日咧都要做一個220，因為咧我啱啱咧就 sign up 咗呢個高氧課程咁樣啦。應該聽日會去上，不過我聽個教練講就淨係1個鐘嘅啫。咁諗住頭先睇一睇啲資料啦，點知睇一睇頂唔順，我都真係瞌咗一陣咁樣咯。咁不過依家咧就都要出去啦，因為咧呢度咧都有個好出名嘅活動啦，就係每個星期2夜晚咧喺呢度嘅有個餐廳咧就會有呢個 open mic 活動啦。咁我都會出去睇一睇嘅。I'm gonna show you where it stops. When it's a better Caddelerde rüzgar, aklımda aşk var. I wanna hold your hand. Don't break my faith. Love and affection, whether I'm right or wrong. Ain't no sunshine when she's gone. Anytime she goes away. Bésame mucho. 早晨啦，咁尋晚咧終於可以體驗到咧呢度好出名嘅 open mic 活動啦。喂，原來咧佢已經係一路教咗3年，每個星期都有喎。其實我真係好驚訝咧，教咗咁耐，仲有咁多人上台表演咯。咁今日咧我就會參加呢個 hostel 舉辦嘅一個 Color Canyon 嘅行程啦，咁樣就比較似係一個旅遊行程啦。今次不過佢集合時間都比較早，8點半。咁所以咧我依家咧就去緊集合嘅地方啦。等齊人之後，我哋首先搭越野車一路北上進入沙漠，嚟到白色峽谷嘅入口。意料之外嘅係，原來係要攀石咁樣爬落去，非常之好玩。咁依家咧就落到嚟，即係峽谷嗰個底部嘅地方啦。咁你會見到咧兩邊咧都係好高嘅石啦，咁樣。我覺得呢度咧真係咧好唔似喺地球嘅感覺咯，即係好似去咗火星啊定咩之類，好適合我嚟拍電影。冇諗過其實丹霞會有個咁嘅地方咯。同埋我最中意呢度嘅地方係咧，佢真係完全冇遊客咯。即係今日我哋一車6個人啦，我沿途都仲未見到有其他人，所以係真係好安靜，然之後係好舒服咯喺呢度行。個太陽仲啱啱好咧，俾個山擋住，真係超正。同埋咧，佢呢度嘅地質咧都好特別噶。呢啲咧望落，你以為係石頭啦，但係其實咧佢係即係好沙嘅石頭咯。頭先咧嗰個街都有俾我哋一嚿石頭去摸過咧，好特別啊！呢度嗰啲質地。哇！搵到個超級正嘅休息區啊！咁其實咧呢段路咧又唔係話真係好攰嘅，因為大概有啲擒上擒落啦，加上天氣咧即係有啲曬咁啊，都係少少曬啦，咁所以咧係會覺得有啲熱咯。不過好後悔咧冇着短褲嚟。跟住係依家呢個位咧，其實我前邊咧就係一個超級靚嘅 view 啦。跟住陣間咧我哋就會行呢段路咧出翻去咯。咁佢咧就係一個得一條路嘅，即係唔使翻轉頭咁樣。我覺得呢一點都幾好。嚟到食午餐嘅地方啦，呢度真係好舒服喎，我已經想瞓。
終於有嘢可以食啦！等咗成個幾鐘，好搞笑，因為咧我哋一齊行嗰啲埃及人啦，然之後佢就話咧，啲埃及人係咁樣，即係佢唔會事先計劃定話你要嚟，跟住可能準備定啲嘢先咯，即係佢哋就會去到最後一秒先開始咁樣，咁所以點解埃及人啲時間係同我哋嗰啲比較唔同？食完飯之後，我哋再次進入沙漠，不過今次係更加等，甚至一度塞住咗，要加速衝過去，真係非常之刺激。好彩最後都係成功過關，去到睇蘑菇石，然後嚟到彩色峽谷嘅入口，準備欣賞有一個唔似地球嘅地方。早晨啦，琴日去完峽谷玩之後呢，諗住一日應該就完結啦。點知夜晚呢，仲有個特別嘅經歷喎。咁話說呢，我嗰陣係上完抱氧嘅課程咁樣啦，跟住呢，行翻去 hostel 途中呢，就諗住揾啲嘢食啦。點知呢，喺一間餐廳度呢，就撞到即係我喺 hostel 識嘅幾個人啦，跟住大家就一齊坐低喺戶外食嘢啊，跟住傾下偈咁樣，好開心啦。不過最搞笑係呢，食完嘢之後呢，其中一個女仔就問我話：啊，你有冇興趣試下跳 bachata 咁樣？咁跟住結果咧，我哋臨時即興嘅去咗一間舞蹈餐廳啊。咁佢咧就係定期有人喺度教跳即係 bachata 咁樣嘅。咁尋晚嗰個咧就係一個體驗啦，所以咧我俾100埃及磅咧就可以入去玩咯。咁 turn out 咧成個體驗係比我想象中更加好玩咯。尋晚嘅氣氛令我覺得係咧，就算你唔識都好咧，你都可以玩得好開心咯。跟住亦都令我諗喎，其實係咯，其實你唔需要每一樣嘢都做到好完美先去玩噶嘛，因為你享受個樂趣其實先係最重要咯。咁今日咧，其實就係我喺打峽嘅最後一日啦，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咁我就決定咧，今日俾自己放一個假啦，就係即係想揾間 cafe 啊，喺海邊咁樣咧，就做下自己嘢，有啲 me time 咁樣啦。咁所以依家咧，我就嚟到呢一個 lighthouse 啦，即係呢度最繁忙嘅一個區域啦。咁順便都帶大家睇下，即係呢一個地方係點樣咯。因為打峽其實咧都係一個以旅遊業為主嘅小鎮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其實都係你會見到有好多紀念品商店啊、遊客餐廳咁樣咯。咁但係比起我之前去過嘅一啲海灘小島或者小鎮啦，呢度係算係冇咁嘈雜嘅，係真係你可以享受下休閒嘅氣氛咁樣咯。咁你喺路上面都會見到好多貓貓狗狗啊喺度 chill 咁樣啦。咁你又會見到好多人咧，呢個時間尤其是大概中午呢個時間咧，係好多人喺度玩水上活動嘅。咁有啲人可能就係喺餐廳，即係可以直接跳落水咁樣玩啊。咁有啲就係可能浮潛啊，亦都有好多人潛水啊，或者玩其他嘅水上活動咁樣咯。其實喺呢度一路延伸出去，成個海邊咧都係呢度嘅遊客區啦，所以你就會有好多地方咧可以chill啦，同埋你可以揾到一個屬於自己嘅地方咯。咁我依家應該都會行遠少少去遊客冇咁多嘅地方咧，就安靜地工作啦。到咗喺打峽嘅最後一晚啦，我同 hostel 嘅人一齊搭本地的士上山參加音樂會。嚟到門口已經非常之驚訝，一邊行入去一邊諗，點解深山入面會有個咁嘅地方？
الأرض ضاقت والسماء وقلبي معرف Hi， 大家好啊！咁我依家咧就嚟到開羅啦，已經本身諗住咧喺打合嘅最後一段時間裏面咧，可以錄少少感想啦，做個最後總結咁樣。咁但係咧，因為臨走之前咧，有遇到好多朋友啦，跟住大家喺度傾偈啊，所以咧結果咧我就冇時間做呢樣嘢啦。咁呢個咧都幾係喺打合生活嘅常態嚟嘅，即係你係好難做到任何認真嘅工作嘅，即係永遠咧你都會遇到有人可以同你一齊傾偈啊，或者咧好多活動可以做咁樣咯。咁講翻打合本身啦，我覺得好多時候咧，你抱住好高期望去一個地方嘅時候咧，都好容易會失望喎。但係我真係冇諗到咧，呢個地方竟然會係相反咯。因為嗰陣咧，我記得一嚟到 hostel 嘅時候咧，啲職員就同我講話：你住8晚，可能最後會變18晚咁樣嘅喎。咁跟住我就覺得有冇咁誇張啊？但係結果咧，我喺度做咗非常之多活動啦。我諗大家都已經睇到啦。咁不過我自己覺得咧，其實打合最大嘅魅力咧，都唔係呢啲上山下海嘅活動咯，而係呢度啲人咯。因為我唔知點解咧，呢度啲人好似都係特別 open mind 啲啦，跟住亦都有好多特別嘅故事咯。即係我同好多人傾過偈咧，都發覺佢哋係一係就係喺外國，即係唔係自己家鄉度做緊嘢啊、讀緊書啊或者生活咁樣啦。又或者咧，佢哋係即係可以遙距工作啦，又或者係甚至有啲人係辭咗職啦，依家係長途旅行緊咁樣咯。即係覺得咧，每個地方咧都係有個磁場，即係會吸引一啲類似嘅人過嚟咯。呢度咧係就連我嘅潛水教練啦，佢本身都係喺杜拜有一份穩定嘅工作啦，佢係即係做藥廠嗰啲嘅。咁但係後來咧就係 work from home 嘅時候啦，有嚟過即係打合呢個地方住過半年啦。跟住咧佢哋就決定翻去辭職，然之後嚟呢度做潛水教練咯。咁佢講嘅嘢咧都令我印象非常之深刻嘅。其中一樣就係話咧，佢自己經歷過咁大改變之後啦，即係依家無論佢人生再做啲咩改變或者去咩地方啊，做啲咩新嘅嘗試咧，佢都唔會覺得係一回事咯。即係佢就覺得咁樣咧，佢個人生就已經係 no limit 啦。咁另一樣嘢就係佢唔明白點解好多人都係諗住退休先嚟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就好似佢咁，即係佢好中意同人接觸啊，好中意同人交流啊，亦都好中意潛水啦。咁所以佢依家咧其實就已經過緊佢自己最理想嘅生活咯。咁呢一點其實同我自己價值觀都好似咯，即係我由幾年前已經開始有咁嘅諗法啦。即係由細到大，我哋嘅教育都叫同我哋講話，我哋要規劃好自己人生啊，你要忍耐好多可能你唔中意嘅人事物啊，又或者係你要達到好多目標咧，最後其實你到退休或者到你年紀大之後啦，你就可以即係有呢個自由去做你想做嘅嘢，或者去享受人生咁樣咯。但係跟住我都係一樣，我都係唔明白，咁點解我唔依家就即係唔勉強自己咁樣過生活咧？咁亦都你可以話係及時行樂嘅一種啦，因為其實你都唔知自己有冇嗰個所謂嘅退休嘅時候咁樣。咁亦都有咁講啦，你想做嘅嘢到你退休嘅時候，你係咪真係有咁嘅體力去做咧？呢個都係個問題咯。咁所以我依家就即係會覺得話，點解我譬如住喺離島啊，工作上啊，亦都想即係之後可以揾一份即係自己中意嘅工啦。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我係希望依家就可以即係做到我自己理想嘅生活咯。好似越講越遠咁樣。咁最後我都真係想講下我自己即係呢今次 long stay 嘅一個感想啦，因為係我第一次喺一個城市度留8晚咁耐啦，可能對好多人嚟講唔算耐啦，對好多係打合嘅人啊，因為佢哋其實真係超長時間啦，可能係幾個星期啊、1個月咁樣。咁但係對我自己嚟講都有好大嘅感受咯，因為我係第一次覺得原來生活可以咁簡單咯，即係可能係好多人一齊，大家可能放低手機啊，就同對方傾下偈啊，了解下人哋故事啊，或者就係一班人一齊做一啲好無聊嘅嘢，又或者係你自己一個人啦，其實你係有一個餘暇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啲全部都係會令到你就已經覺得好開心咯。咁同埋當然啦，你去試一個新體驗啦，就好似你第一次可能潛水去到30米咁樣，即係呢啲都係一啲好簡單但係好快樂嘅嘢咯。所以到最後啦，如果我真係要下一個結論嘅話咧，我會覺得如果你嚟埃及唔去打黑嘅話咧，就等於冇去過金字塔一樣。